大家好，我係鐘哥。估下我喺邊度？我喺中山市中心，相當於香港嘅中環位置，可以講話係中山版嘅華爾街啊，亦即係我哋中山呢度嘅金融街位置。門前車水馬龍，係屬於中山五路啊，以及我左手邊嘅喜灣道。你睇下啲公交車全部擠滿晒響度啊！因為呢度嘅地段呢非常之好，係屬於東區最 top 嘅一個位置嚟㗎啦。咁身後大家都見到啦，中山日報係屬於呢個地段嘅地標，而我所企嘅位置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廣場，就係我哋紫馬嶺公園門口嘅紫馬奔騰廣場。咁講出一個樓盤出嚟，你可能就知我依家喺邊度啦。我嘅左手邊就係新鴻基地產起嘅樓，易翠園就喺我哋眼前嘅，步行過去呢500米左右，所以你可想而知喺中山嘅頂豪級嘅地段，哇！呢個位置一定得啦。咁鐘哥呢一集同大家分享下，就係我呢個紫馬嶺呢個位置，紫馬天富嘅呢一個樓盤分享俾大家啦。咁呢一集會講到租盤以及賣盤嘅。點解會同大家講解呢？因為我哋好多香港朋友喺我哋隔離盛景上風，亦即係呢座樓嗱，大家見到寫字樓啊，樓下呢就係我哋嘅盛景上風嘅直通巴，永東直通巴，一定大家清楚啦。咁落咗車嚟呢度就落到好繁華嘅呢個位置啦。眼前所見全部都係金融街嘅部分，中國郵政銀行、廣州銀行以及我哋香港熟知嘅之前有恒生銀行，依家匯豐銀行同埋創興銀行，仲有東亞銀行都喺度嘅。可想而知呢個位置一定掂啦。咁同大家分享嘅原因係因為有好多香港朋友翻到嚟我哋中山，同鐘哥講：喂，你中山有冇最 top 嘅位置，或者係好高級地段嘅一啲位置，相當於中環咁樣嘅地頭，可唔可以介紹下？有，所以呢一集呢會同大家介紹我呢個位置啦。嗱，呢個位置真係正啦，往前行大約800米左右，就係我哋嘅利和廣場，東區利和廣場嗰個係一個舊時嘅商場啦，大概有20年左右噶啦。咁時至今日都好旺嘅。咁仲有金英半山花園，亦即係我哋嘅萬象匯呢度，我哋坐車過去講緊都係5分鐘可以到達。而我嘅右手邊嘅位置，富逸城 Top Park 同埋星河 Coco City 兩大商場都係我哋門口可以坐公交車或者係打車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商場。當然我哋話我哋門前呢度嘅呢個商場有冇嘢可以買？有，不過佢裏邊嘅商業嗰啲商鋪唔係話好多，飲食餐飲係比較豐富嘅。咁大家可能知道一個叫做品小館喺樓上可以有一個餐飲係非常之 OK 嘅，好多香港人亦都非常之認可嘅。咁以及樓下啦，有啲好多輕餐飲啦。咁多數呢度係以我哋嘅銀行為主，因為呢個地段居住嘅係咩人呢？就係我哋嘅香港人、華僑以及我哋嘅企業高管都住響呢個高級地段。嗱，呢度嘅樓呢，租金講緊都係4000到5000蚊啊！哇，你可能有好多朋友話：鐘哥，你係咪吹水啊？4000蚊、5000蚊租得出去咩？我想同大家講翻，你可以上翻我哋嘅背後嗰個 app， 你自己睇睇，租咗出去之後都係4000到5000蚊嘅，係啦，睇車個租金係好高嘅呢個地段。咁而房價，我可以講話呢個地段呢個屋苑嘅房價，甚至乎比我哋嘅第4代住宅仲要貴有公寓同埋我哋嘅住宅單位。住宅單位呢，佢係戶戶可以望到公園景㗎，好正㗎，而且都係講緊大方數203方起步嘅住宅。咁當然公寓嘅話就細面積啲。今期同大家講解嘅就74方到139方嘅單位。呢啲單位呢，你可以租或者係可以買都得。
嗱，攝影師睇翻我哋呢度對面，對面同樣都係我哋呢個迪興實業起嘅一個樓盤嚟嘅。對面就係中央公園啊，我哋嘅紫馬奔騰嘅中央公園。講緊呢啲樓咧，都係400萬起步嘅。咁所以大家知道呢個地頭啦，一定得啦。咁講翻呢度點解做得咁正啊？做得咁好，係我哋迪興實業做嘅。我哋行過嚟啊，大家傾傾就知啦。好啦，跟住我腳步再過嚟嚇。對面咧有好多啲鋪頭㗎，麥當勞啊、瑞幸咖啡啊、睇下廣州銀行啊、農業銀行啊，全部喺度嘅。仲有飲食街都喺度。對面咧128食堂啊、肯德基啊，嗱呢啲餐飲佢開得到呢度嚟，就説明係非常之好嘅。盛景上風就喺呢個位置啦。我哋呢一紮樓寫字樓都叫做盛景上風，亦即係我哋講緊金融街寫字樓嘅一部分啦。所以呢個面積係好大㗎。講返迪興實業呢個樓盤，迪興實業呢個發展商，可能好多人唔係好清楚。我講出幾個樓盤，你就可能會知道呢個發展商有冇 call 你啦。博愛里同埋我哋嘅德寶怡高都係呢個發展商嘅，以及我哋嘅盛景上風，包括我哋依家中山嘅最主要呢啲地段，全部都係佢開發嘅。咁老細嘅要求係好有要求嘅。普通我哋講緊呢啲物業管理真係好好。嗱，你見到呢啲細節。呢度嘅寫字樓咧，講緊咧都已經差唔多10年㗎啦。咁但係保持到好新，同新嘅一樣。樓下呢啲輕餐飲，朋友嚟咗，哇，完全得啦。咁今日同大家睇嘅就係呢個屋苑紫馬天富。落樓你睇下呢啲環境得唔得？靚唔靚？係咪啊？係咪好舒服啊？我陣間再上去啊！嗱。跟我行多2步腳，睇睇樓下嘅環境先。呢啲大商場嘅環境係咪好舒服啊？1到4樓，咁1到3樓係商場，4樓係一個空中花園嚟嘅。咁所以你喺我哋嘅花園，通常理解你會喺1樓，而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天富紫馬天富呢個樓盤，佢嘅花園係喺3樓同4樓嘅位置，OK， 睇下幾大方。當然啦，嗱，你唔係一定要行樓梯，因為我哋如果揸車或者係的士過到嚟咧，我俾你睇呢個靚嘢呢啲老細咧，佢種植呢啲植物咧都係好靚嘅。呢啲所謂羅漢松又好，包括我哋啲樹都好啦。有啲樹嘅名我講唔出嚟，但係講俾大家聽嘅就係。佢能夠種植咁多靚嘅樹植係非常之好嘅。嗱，咁嘅環境同埋呢啲地磚係咪好高級？同我哋香港呢啲高級寫字樓或者我哋講高級高端住宅冇咩兩樣嘅。呢個就係佢嘅大門，忘記同大家介紹。呢個就係小區屋苑嘅大門，係咪好 special、好特別嘅？跟住呢，佢係一個酒店式嘅落客大廳呢個位置，即係如果我哋坐車坐的士翻嚟屋企，可以入地下停車場，咁亦都可以嚟到我哋呢個入戶大廳呢度等車，呢度等的士，跟住個的士就會翻呢度出去，係咪好正？好嗱，就好似呢部的士咁樣，我哋啲業主就打車就咁樣可以上車噶啦。我遮住下業主，係啦 ，OK， 好，跟我入嚟睇下呢個 club house。嗱，呢個係佢嘅 club house， 可以呢度坐一坐，同埋有鋼琴啦。以及我哋呢度可以落去地下停車庫嘅，你睇下呢啲質地係非常之好嘅，佢嘅細節係做得 OK 嘅，咁而且呢個大堂裏邊係有冷氣嘅，即係我哋見到大陸有好多嘅lobby 係唔會有冷氣提供俾你，而呢度就會有。嗱，你見到呢啲細節，你認真睇下呢啲細節，就無需多講，你可以去感受到呢個感覺嘅。呢度咧都住咗好多鬼佬嘅，因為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 CBD 即係好中心嘅位置。嗱，我哋講解
呢幾座樓，呢度仲會將來規劃中有可能有機會，但係我哋呢啲唔講。依家講緊嘅就係我哋今日同大家講解嘅係中間嘅呢一座係啦公寓樓。咁咧佢就係有一共一棟樓分兩梯，一梯同埋二梯。咁一梯咧就有7戶人家，每層樓有5部電梯嘅，所以非常之充足嘅。前邊呢度咧就大戶型，203方、315方、347方啲大單位，而且剩翻2間啫，無批交付嘅，賣緊3萬蚊一方，你夠膽相信嗎？所以呢度可以講話係中山我目前遇到最貴嘅一個樓盤嚟㗎啦。咁望到成個紫馬嶺公園係非常之震撼嘅，非常之靚嘅。咁呢度總高咧就23層高包括我哋呢個10座佢係寫字樓目前嚟講未對外銷售將來呢啲產品佢係點樣賣我哋唔知。咁我哋目前所知嘅就係呢個公寓。咁我哋有2手同1手，咁中哥咧都做嘅，係啦。好，你好美女，我們看一下呢度咧都係佢嘅休閒室。好 OK， 入到嚟花園真係好舒服。呢2座樓佢總高23層高，佢嘅面積啱先講解咗203方、315方同埋347方嘅呢啲大平層，戶望公園景，4部電梯，3戶人家。話你諗到即係咁高級嘅配置喺邊度？喺呢度就有，所以佢嘅名起得好響，叫紫馬天富。以及呢度咧，見到呢啲水景，你就會諗翻起德寶兒高博愛里呢啲地方都有咁樣嘅場景。所以佢呢個發展商到目前為止係深受我哋中山或者係我哋海外華僑嘅喜愛。呢度嘅管理費係幾多呢？咁我哋講解下，4.8蚊一平方。唔算平，但係我覺得值得。包括呢啲綠植呢啲綠化同埋啲磚，全部保持得非常之乾淨企理，同埋個外形外觀係靚嘅。咁望翻我哋公園呢邊嘅就大單位，123方、134方、139方都係望向呢邊嘅，係啦。咁而我哋74方、76方。呢啲只能夠做1房1廳，我哋2房嘅話要92方或者102方，咁先做到我哋嘅2房單位，係啦，環境好好。呢度背後咧就係泳池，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嚟嘅，係非常之舒適嘅，好大嘅一個泳池嚟嘅，咁所以你平時喺度休閒喺度都冇問題。咁鐘哥就其實好少拍呢度，因為我可以講話第一次拍。咁亦都有相當大一部分我哋嘅好多朋友係未睇過呢個屋苑嘅，99%嘅人應該未睇過呢個屋苑，因為佢外觀就已經係好高級啦，同埋咧可以講話直接俾價錢就已經拒絕喺門外噶啦。你話我租樓我就得啫，4-5千蚊係嘛，我可以搞得掂。但係你話2萬蚊、3萬蚊一平方買呢度，有啲唔捨得。但係我鐘哥同大家介紹嘅有陣間會帶大家睇嘅咁樣嘅2房單位咧，先俾大家睇個版有得賣120萬同埋139萬都有咁呢個係佢嘅一個樓下嘅一個空間，業主呢個空間嚟嘅，係啦。好，入到嚟呢個係 lobby， 哇好冷好凍，因為點解咧？我哋呢度係一個叫做lobby 嘅話有冷氣嘅。咁一般嚟講，好少 lobby 會幫你去有冷氣去處理嘅，即係我哋好多樓宇都係1樓冇咁樣嘅設施嘅，咁呢度就有啦。而且我哋有專人嘅管家喺度幫你去服務翻嘅。係，你好，我是預約了拍攝的，對，係呢邊係2梯，跟住我哋呢個係管家。然後我哋呢個位置就係可以卸下腳嘅地方，譬如話有朋友嚟啦，咁喺門口坐一坐，或者係啱先嗰個 clubhouse 嗰度去坐一坐都得嘅。OK， 好，咁我哋依家咧想去樓上睇睇先。想去睇樓之前，你一定要同大家講解下佢嘅電梯廳，真係夠晒靚嘅。嗱，入咗嚟之後咧，跟住你見到啦，呢啲
顯得就比較高級嘅感覺嘅。跟住呢，就係5部電梯，1部貨 lift。我哋自己平時就只能夠坐貨 lift，因為我唔係業主或者唔係住戶。呢度呢有4部 lift 嘅，就好高級嘅。俾大家睇睇佢嗰個 lift 嘅樣係點樣啦，好冇？乾淨企理係嘛？冇問題，夠闊啊，好大啊個 lift。所以呢，如果你住喺度，一定係好開心。好，我哋依家撳電梯上去樓上睇睇下呢個單位點先。我嚟到咗28樓發展商樣板房所在嘅樓層。咁當然呢一集咧會同大家影一影我哋講緊嘅一手樓、二手樓、租房，因為鐘哥3樣嘢都會做嘅，所以你嚟到呢個地頭，如果想要呢啲產品，隨時問翻我。呢個樓層4部 lift 係一個客 lift 嚟嘅，跟住呢邊咧仲有一個我哋嘅貨 lift，啱先喺嗰度上嚟嘅。咁依家咧見到呢個係咩啊？消防門。你見到係咪好多樓盤啲消防門咧係好核突嘅？咁呢度咧佢係玻璃嚟啊，好高級啦，不鏽鋼啊。同埋同大家講翻，有好多香港人嚟到呢度咧唔慣嘅係要落咩負1樓去抌垃圾，係咪？咁呢度咧就比較接近香港啦，就係我哋呢個樓梯間呢個位置嚇。呢個位咧佢就會用嚟做咩咧？放垃圾。呢個位放垃圾啊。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嗱，你見到呢啲不鏽鋼喺度。放垃圾桶喺度，你可以抌垃圾喺個位置。跟住你見到全部黐晒啲瓷磚，係咪啊？好少發展商咧，其實做得咁四正嘅。呢啲就係迪興實業佢起樓同埋一個物業管理嘅標準，佢比較高嘅樓。樓道咧都係乾乾淨淨嘅，而且門牌號亦都特別靚啦。一層樓當中有74方、76方以及102方同埋92方嘅單位。咁我依家同大家講解翻下，發展商依家剩翻咧就係134方同埋139方，16100起步嚇，大裝修嘅。咁其他啲面積已經賣晒㗎啦。咁其他面積點樣辦啊？揾鐘哥買二手咪得咯，係咪啊？咁好，同大家講解下呢個206嘅呢套房嚇。咁門口都好獨立嘅，你見到嗱隔離呢啲門口都隔好遠嘅，係好獨立嘅一啲位置。跟我入嚟睇睇，呢啲都係一個配置嚟㗎嚇，到時候交樓會俾你嘅呢個櫃嚇。好，睇下呢個間隔先，134方，佢做咗係3房2廁啊，跟住廳係好闊嘅。嗱，呢度去到4米咁闊嘅一個客廳，哇，好靚嘅城市景啊！可以望到我哋遠處嘅五桂山山景啦，同埋我左手邊嘅紫馬嶺公園景。雖然前邊咧有2座大單位擋咗少少，但係我哋唔影響到啊，即係我哋可以望出去嘅感覺啊，唔影響嘅。跟住樓下嘅呢個天然氧吧，市中心嘅氧吧真係正啊！以及我哋樓下嘅泳池啦，見到真係好高級啊！成個環境真係好靚。喺中山，你話喺市中心呢度揾到咁翻上下嘅質素嘅樓呢，好難嘅，甚至乎同呢度有得比嘅，我諗揾唔到第二個嚇。好，睇翻個成個客廳，正闊係咪先？呢個係客廳嘅一個位置嚟㗎，所以呢啲樓佢租嘅話，租幾錢到呢？5000蚊左右一個租金嘅，咁甚至乎有啲業主如果配置得靚啲嘅家私電器啊，咁可能租到6000蚊左右。咁你話問我有冇人租？你自己睇下你就知啦。呢啲地段梗係有人需要啦，係嘛？好，餐廳其實唔大嘅，其實唔大，佢實用率一定同我哋講緊第4代嗰啲住宅啊，或者係佢啲最新嘅新規產品嗰啲，肯定係唔同嘅。我哋講緊呢個係地段同埋佢嘅奢華，以及我哋嘅物業管理同埋我哋屋苑嘅質素居住體驗感係唔一樣嘅。廚房啊細咗啲，你睇下呢度要加翻㗎，即係呢度如果你又真係自己住，要加翻一個灶台，佢係太短啦，呢個灶台係啊。同埋雪櫃擺喺呢個位置冇問題㗎啦，你即係呢度要做翻一橛櫥櫃，跟住後邊過嚟呢度仲有一個陽台嘅，係望翻下呢個位置，係有個陽台放下洗衣機咁嘅位置。好，呢度仲有埋洗下手洗下菜係 OK。好，3間房跟住有2個洗手間，我哋先睇下個洗手間先。呢啲全部係屬於交付嘅標準，咁而交付標準係唔會低㗎嚇，唔會低。房亦都好大。你睇下呢啲房係咪好大？
呢度都係望翻我哋成個金融街啦，嚟見下呢啲比較摩登嘅感覺俾你睇睇。如果夜晚咧，成個夜景咧都好靚㗎，係咪？樓下呢啲即係玻璃樓啊，一睇就好 city 咯，好城市感嘅感覺啦。嚟到呢度一定唔會覺得鄉下啦，係咪先？一定係好高級下嘅。嗱，呢啲櫃咧佢都做好咗，就好大嘅。好，跟我過嚟繼續睇第二間房同埋主人房。呢間房都好闊，完全冇問題。同埋啲大窗位係 OK 嘅，同埋呢啲衣櫃咧都做咗嘅。係啦，咁我哋睇下主人房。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帶咗套間。套間仲有窗位雖然話唔係話好特別大嗰隻廁所咁我諗，但係134方當中可以咯。呢個係舊規產品嚟嘅，咁所以佢個實用面積咧就唔似得我哋啲新規產品話咁大咁咩咁多贈送嘅面積。但係依家價錢確實平咗噶啦，之前講緊都係3萬蚊一方嘅。有啲單位都係講緊好多業主都係買翻2萬零蚊買咗翻嚟嘅。咁我哋依家咧睇完134方啦，我哋目前呢啲咧二手樓咧就都唔平，所以如果你要買呢種嘅話，大概係200萬左右啦，喺發展商呢度210幾萬嘅。咁我哋睇下120萬同埋139萬嗰啲可以買到啲咩單位 ？Let's go！ 嗱，如果係香港朋友想要租住呢啲單位嘅話咧，我依家咧推介呢種單位咧就比較啱你啦。92方或者103方個格局咧係一樣嘅嚇。睇下入門口，佢同樣有個鞋櫃喺度，一個緩衝嘅一個位置嚟嘅。跟住再睇翻呢個係客廳啦。嗱，佢嘅缺陷就係咩咧？就係冇外置露台。但係都有朋友係中意呢種感覺嘅，因為佢係唔想有整嗰個外露台嘅嗰個衞生。咁呢啲咧就啱晒你啦。你可以通過呢度入嚟睇咗之後，睇翻成個我哋門口嘅商業。呢一座咧就係新起嘅商業樓嚟嘅。咁我哋嘅斜對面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星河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嘅。樓下咧亦都乾乾淨淨咯。你見到樓下商場呢啲位置好靚仔嘅，係咪啊？咁我哋作為一個家庭呢度望翻出去呢種感覺都係好正嘅。呢個樓咧其實依家係出租緊，係唔賣嘅。咁業主講緊係5000蚊嘅租金啦。有就眼前所見呢啲配置，其實發展商多數都已經交晒所有裝修俾佢噶啦。咁自己就裝咗啲櫃同埋呢啲餐台都係有嘅。咁睇翻我哋嘅廚房先。廚房其實佢 U 字型都算係實用嘅，咁你睇下佢都住過，但係都好乾淨嘅。我諗佢之前租俾我哋香港人或者係我哋啲其他我哋非常之愛乾淨嘅嗰啲外籍人士都有機會嘅，因為佢係整得非常之好。冰箱就係單門嘅冰箱位啦。咁呢度咧，其實好多我哋本土嘅有錢人都會買咗呢度。有陣時會作為一個咩咧？作為一個休息即係有陣時候佢係附近寫字樓翻工佢自己嘅企業喺呢邊開咗喺呢度佢就會作為一個歇腳嘅地方因為呢啲係當時一個高層好多我哋呢啲白領居住嘅地方嚟嘅。咁房間1.5米嘅床唔算係闊落，係咪啊？咁樣但係佢又擺到個大嘅衣櫃喎。冷氣咧。全部都係帶金空調，1拖3，客廳一個冷氣出口，跟住我哋嗰個啱先呢個房間個冷氣出口，仲有間細房係冷氣出口。92方淨係做到2房嘅咋，唔係3房所以你見到其實嗰個空間實用率雖然唔高但係就都係講求嗰個叫做裝修居住體驗感係唔一樣嘅。咁如果你話真係租住想要啲高級啲嘅地方，呢度可能可以就滿足到你啦。嗱，你睇下呢啲環境同埋呢個洗衣台呢個位置，咁我覺得 OK 嘅，接受到嘅。同埋洗手間一個洗手間嘅啫嚇。咁如果你想要2個洗手間，就租翻啱啱嗰種產品134方嘅產品。呢間屋嘅92方嘅面積，目前我哋二手樓當中有一個單位賣緊嘅120萬120萬。呢度嘅窗位係同樣係望翻我哋出邊，望翻商場咯，新嘅商場嗰個位置咯，冇問題啊。門嘅背後呢個位置咧就有少少嘅一個櫃體即係你放翻啲衣櫃都冇問題嘅，都好深嘅實用嘅。OK， 好，出嚟講翻2句先。好，嗱，喺中山東區寫字樓金融街呢個位置咁 top 嘅一個地段啦，
大家如果想要呢啲咁樣嘅單位，啱先睇咗134方嘅，依家92方嘅，以及103方都係咁樣嘅。咁總價喺二手樓當中呢種積呢，就大概120萬到139萬左右，亦都非常之 OK 㗎啦。咁喺咁嘅地段，如果係講緊100萬出頭，能夠住到咁高級嘅個環境，同埋以及咁好嘅物業，咁唔知你中唔中意啦，好唔好？咁如果你大家中意嗰啲大啲嘅面積嘅，亦都可以。但係值得同大家講嘅嚇，我哋今日睇嘅呢一座11座呢係公寓嚟嘅。咁5樓到28樓係啲公寓產品，74方到139方嘅。咁我哋講緊30樓到35樓係220方左右，到我哋333方嘅大平層嚟嘅。咁嗰啲有更大嘅單位咧，係頂部嘅位置。咁我哋講緊住宅樓咧就對面嘅。咁嗰度就係嗰個住宅係7棟同8座，咁都係207方同埋315、347呢啲大平層。咁嗰啲係住宅樓70年產權嘅。咁最重要嘅同大家講翻，呢個都係屬於70年產權嘅商業公寓。咁首期咧係3成嘅，而住宅係1.5成嘅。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度單位可租可買，亦都可以過嚟睇睇啦。咁可以揾鐘哥過嚟望一望嘅。咁今一集咧就同大家分享紫馬天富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可以隨時聯絡我攞翻具體嘅資料。多謝大家，拜拜。